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哋講聲吹波啊！啱啱今朝睇完呢個皇馬對拜仁，咁都即係因為大家都有啲睇法啦，咁就約咗我哋嘅首席足球評述員啦 Stephen 嚟同我哋吹下。Hey Stephen，喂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喂，唔好咁足球評述員啦，大家球迷吹水。係啊，大家係啊，球迷因為睇埋開心心吹下水。琴晚睇咗場好精彩嘅賽事啦，皇馬對拜仁，皇馬主場嘅，咁就因為賽後太多有唔同嘅聲音啦。喂，咁我哋都吹下水咁睇下究竟大家睇到啲乜嘢咯？因為大家都有睇嘅，咁啊睇下係一個係啦，大家見到啲乜啦，同埋有咩感受？第一件事，你話毫無疑問，即係未場波未完，我都話係 Man of the Match， 我一定揀紐亞啦。即係都，因為同埋以佢咁嘅高齡咧，哇，真係左飛右撲喎。同埋佢仲要係 cover 個範圍都幾多，我見啊紐亞咧。咁同埋即係依家咪好興話由乜嘢咧？由嗰個龍門開始進攻咧，你見佢真係好似做到嗰種叫做清道夫式嗰個龍門。咁真係 cover 多，真係將嗰條防線係推前咗少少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講龍門嚟講，最服呢類型嘅龍門，我最服緊係拿啦。除咗拿之後，可能都要數紐亞啦。尤其紐亞仲要講緊以佢40嘅高齡。咁講啦，佢本身而家好多人係或者好多球隊啦，都想有一個叫門衛咁樣嘅架構啦。佢既係守龍門啦，但係亦都可以打最後一個。即係清道夫咁嘅角色，再加埋如果佢係有用腳用波組織嘅話，係更加好啦。咁就，但係咧，佢好多人忘記咗一樣嘢咧，就紐亞就得一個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係紐亞嘅能力係去到70%都冇，但係你要求佢做緊紐亞嘅嘢嘛，咁你好容易出事喎。不過話時話紐亞咧，你最記得佢係邊一個波或者邊一場波或者有乜邊個場面啊？好多㗎喎，佢反而最深刻咧，其實係對巴黎嘅早幾季啊。OK， 係啊，基本上個拜仁個歐聯係佢攞翻嚟嘅。OK， 因為呢度我係好強調一樣嘢，就係好嘅龍門同好嘅前鋒係一樣咁重要嘅，係或者甚至乎可能更重要添。但係咧，你見到好多前鋒會過億，但係你未見過龍門過億㗎。咁啊係。呢個但係事實上龍門緊要，佢係最後嘅防線嘛。咁同埋你有時即係呢啲所謂最後嘅拼圖，同埋龍門只得一個啊嘛。你前鋒或者其他你仲可以有兩個，睇下你擺咩陣式嘅啫。即係中場後衞嗰啲你都係可以擺多幾個啊嘛。龍門只有一個啊嘛。不過如果講翻紐亞，我反而係其實印象最深刻嘅咧係好多年前，我都唔記得係歐洲國家杯定係世界盃啦，對英國。Lampard 射咗一球係入微，跟住浪咗，其實入咗波彈出嚟，佢扭住攬住個波，跟住扮唔入咧，又真係俾佢呃鬼咗嘛？記唔記得啊你？我記得啊，係啊，嗰個嗰陣時應該幾醒喎，咁就呃咗人哋，咁就偷咗英格蘭一場一個波。其實紐亞嗰個腳下技術應該好過唔少嘅中場或者中前場球員㗎。如果唔係佢唔會咁第一咁有信心啦。你第二佢係即係個球感係好好嘅，咁佢。即係好細嘅位可以呃得到啲前鋒啊嗰啲咁樣咧，佢唔係一次唔係偶然。嗱，當然係會派膠係有風險嘅，但係佢就算派完膠，佢都唔影響到佢繼續做，即係佢好有信心。係同埋當然啦，守門員龍門係始終個本質係要救波啦。佢呢場波係有9個 save 救，差唔多係可以講係10個救咗9個㗎，係輸一個救唔到啊！嗰個其實都摸到個波㗎啦已經，咁但係就摸唔晒啊！好難，同埋咁勁射，你係跟住冇嗰個，你基本上係應該冇，係好難。嗰啲係其實基本上係必入球咯。其實有兩球佢都係，唔係另外嗰球都係必入球㗎。係俾佢撲到出去咯。普遍龍門至多揩到波邊皮，都會應該會入到龍門㗎咯。係啊，因為咧，琴日同即係睇現場同阿介紹傾咧，都有講過呢件事，就係佢好嘅龍門嘅重要性咧，係即係已經係去到紐亞係已經去到一個好誇張嘅階段。當你嗰個前鋒見到個龍門，佢覺得佢單純射唔到，即係射普通嘅射門係唔夠入，佢要攞盡啲嘅話咧，咁你個前鋒有個心態咧，就已經差好遠㗎。咁佢即個情況似咩咧？唔知大家有冇記得喺足球小將入邊咧？日本係對過西德
個比賽啦。嗯，咁日本隊係射到西德嗰個龍門咧，係即係西德個龍門俾到個感覺嘅咧，嗰個叫梅拿，但係個樣咧好似簡尼嘅嗰個龍門，佢係令到日本隊有一個感覺咧，就話喂，就算佢對單刀啦，佢點射無論射邊度個龍門都會救到嘅。佢呢個心，佢係俾即係佢足球小將裏面描述咗呢個心態啦。但係琴日嗰場波咧，你會見到紐亞係俾到皇馬嘅前鋒有呢種感覺嘅。雲尼素斯嗰球，佢阿烏柏已經係頂頭錘，頂到唔知去咗邊，派交送俾你。但係點解雲尼素斯會唔入咧？就係佢見到嗰個係紐亞，佢猶豫咗啊。佢扭咗去閘嗰邊啦，跟住之後再勉強射。你見到佢啲眼神，你會 feel 到係頭先講足球小將入邊嗰樣嘢嚟嘅。佢係有少少驚，或者係有少少覺得個心裏邊，哇點射我都唔入㗎。但係佢當佢個龍門，當佢個前鋒有咗呢個心態咧，咁佢第一佢就會攞邊啲啦，第二咧佢又會有少少怯啦。咁佢幾樣嘢加埋咧，就會令到呢個效果出咗嚟。麥總射咗球地波，其實本身係好靚嘅，但係唔知點解紐亞都救到。係啊，我哋嗰球唔係。係啊，嗰球亦都係將佢呢樣嘢係再種咗入佢啲皇馬球員嘅心裏邊嘅。所以咧，所以點解一個好嘅龍門咁重要咧？就係話，如果佢建立到呢一個形象，係無論對自己嘅後防又好，喂，我呢個即係嗰個烏柏真係型人嚟嘅，唔知點解法國隊會選佢。咁啊，就即係佢係咁派交，但係喂，原來後面波手煲得翻嘅喎，即係兜得翻嘅喎。咁佢即係自己打後衞，咁個信心就會強啲啦。咁對另外嗰方嘅前鋒嚟講，各位對住個紐亞啊，我普通射唔入嘅喎，即係就咁趟角唔得，我要攞盡啲嘅喎。咁攞盡啲會出界咯。同埋係啊，咁佢變咗佢個心理負擔係多咗一重啊。係冇錯。係啊，係有時就係呢啲噶啦。佢唔係話真係一定好具體，就話即係有咩分別？呢啲唔一定量化到嘅。但係佢個心理上係，如果咁樣嘅時候咧，咁對自己幾方對自己隊波係有好大幫助。咁啊係啊，有時就係你建立到嗰個形象咧，就自動第一。相反嚟講咧，你提起呢樣，我忽然間諗起大哨。大哨嘅單刀係唔會唔入噶嘛，係冇可能派交噶嘛。跟住仲要講一句，屌有幾難啫？你揈一揈個，你扮一扮，你揈一揈咧，自己咧咁個龍門跟住就會跌低噶啦。你咪射另一邊咯。佢講又好嬌輕鬆喎。咁啊，係佢講咯，佢又可以咁樣講啦。真係又串得係，你見過真係佢應該未大哨，可能係未識過單刀添。佢真係單刀之王嚟㗎。呢個冇，因為佢單刀佢通常都扭啊嘛。佢啲腳頻快，一扭一推又過，即係佢有步大力強咧。係啊，一推又過咁樣咧，你基本上都兜唔翻嘅。但係有冇射失過咧？冇特別印象，但係嗰個係俾到你一個印象，就係佢成功率好高。有冇失過唔記得？我諗係就係啲龍門亦都會可能即係見到遇到，尤其對佢單刀嘅時候就有嗰個怯咧。因為其實你知單刀炒粉啊，或者個人都唔少噶嘛。但係真係可能個龍門對住大哨就會有個感覺，屌死硬係實入噶啦，咁樣咯，即係就好似你頭先咁講，紐亞守龍門，其他嘅前鋒也好，中場也好，就係有嗰種怯啦，怯咗，要攞盡啲喎，要點樣要勁啲啊，諸如此類啊，咁你有遲疑啊，俾其他人嘅封咗或者各樣嘢都會多都會大咯。呢場有呢種感覺啊！你見到雲尼素斯同阿麥總啲眼神，你係有，即係你會見到呢樣嘢嘅。咁所以佢嗰個震懾力係確切出咗嚟。即係當然啦，同埋你講緊係一個40歲嘅龍門啊！你見到即係個分別，你見到個分別咯。我就算紐亞40歲都好啦，咁係咪都好過佢拜仁嗰啲咩2、3、4、5、6號門將出翻嚟係咪唔同效果啊？咁你變咗年齡唔關事啦，完全。值得致敬啦！呢場比賽唔需要諗啊！係啊，唔需要講咩，已經係毫無疑問係嗰個最頂級嘅咩咯，最頂級嘅表現同門將嘅表現可以做到嘅表現咯。咁同埋都有時你見佢唔係差嘅，阿麥總有時係你見佢嗰幾下落嚟係唔容易啊，普通一般上一定係射穿㗎。麥總佢本身都係一個好自信心好強嘅人嚟嘅，佢冇。即係佢自己都係個 ego 都幾勁㗎嘛，但係你見到佢今場波嘅氣場係俾紐亞壓住咗。係
係啊，呢場係拜仁先勝一局啦。但係另一邊廂，其實皇馬都比想象中差好多。佢嗰個主要個問題係佢中場嗰度唔係幾夠做，即係你會見到佢中場係即係尤其是上半場見咗一樣怪事，就係皇馬前場長期踢6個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係不惜氣力咁逼搶，係搶到啲中場，皇馬中場會甩波嘅。係啊，咁佢呢幾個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佢唔知道佢點譯啊中文45號同埋14號咁佢呢兩個中場中，佢喺皇馬嘅標準嚟講係唔夠好。嗱，當然皇馬嗰個中場嘅要求好高，因為你上一個年代睇嘅係卻奧斯、卡斯美路同埋摩迪。係啦，咁係要揾係唔易嘅，係要揾替代品或者要揾接班係唔易嘅。咁但係起碼而家呢兩個中場中真係麻麻地。係未必係佢哋唔好波，但係而係佢哋前任係好波，個差距太大。但係因為本身皇馬係要求最高嘅球隊嚟。你踢得皇馬你就好波係唔夠啊！你好波係基本，好波你先有正選踢噶。但係佢哋似乎連好波都未到。因為佢哋係好明顯係俾人逼散咗嘅。即係佢本身一個邏輯係冇錯㗎。即係如果佢打4-4-2，佢前鋒係麥總同埋雲尼素斯嘅話，佢兩個係可以夠殺到對面嘅6個後衞應該係冇問題。你加多一個中場後上，你華為迪後上 OK 㗎啦，非常之好啊。咁但係你而家個問題就係話你後邊你縮晒喺後邊，但係你都係仍然係騰緊陣啊嘛。咁你呢個就好大問題啦。你踢得皇馬唔應該騰緊陣嘅喺中場。係啊，呢個係對皇馬嘅要求。係啊，即係可能其他隊你覺得個問題唔係好大，但係皇馬唔得。你皇馬個主場踢到咁咧，其係好肉酸嘅。係唔可以係尤其主場添，今次仲要係講緊。所以而家皇馬都一路都傳出消息，或者係打晒鑼咁樣中場啦，又揾阿蘇生又揾安素咁睇下，即係已經係咁喺度打晒鑼㗎啦。咁其實睇下暑假發生咩事咯。同埋艾比路話正常都住唔到正㗎嘛，呢半季看守利隊捱埋呢幾個月，睇下下家邊個嚟，咁跟住之後再睇下點執咯。但係你個中場嗰個能力係好有問題，係大家都見到嘅。咁變咗佢，不過你呢啲要嚟緊夏季㗎啦。咁又睇暑假發生咩事，就唔係而家解決到。點樣睇下一個回合啊？嗱呢度咧就亦都有另一樣嘢啦，就係紐亞封神啦，冇問題啦。金賓尼嗰個全場逼搶好恐怖啦。係啊 ，company 係 OK 個 company，即係都師承哥迪奧拿嚟計咧，你見佢真係有啲料到喎。開始，但係拜仁呢場波其實係應該要入4球，入多幾球或者以上。佢出現咗幾個問題。首先第一就係首先啦，佢簡尼係切得好深嘅。即係佢係基本上好多時都唔喺前鋒位。即係當然啦，呢個佢嘅踢法啦，或者喺熱刺後期你都見佢咁踢啦。佢拉後跟住舒丁文後上。OK 嗱，呢個唔重要，但係佢插入嗰啲人，迪亞斯好，拿比好，咁就佢究竟係即係佢哋個 decision，我覺得係未係好即係未好成熟啊。尤其是迪亞斯迪亞斯好流嘅，知道佢帶波能力好強，但係佢究竟應該幾時要交，幾時要射？佢嗰個 decision 係做得麻麻地。最少2球交失，如果唔係應該入咗㗎啦。嗱，所以咧呢啲就係另一個數據反映唔到嘢嚟嘅。你見到拜仁 XG 咧就有2.99，有啲講到3.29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唔止咁少嘅。唔止啊！戴亞斯交2球，臨尾嗰球同埋中場1球，就係佢交得唔好啫嘛。嗰個你交得好少少已經搞掂啦。嗱，咁佢如果你逼搶逼到啲機會翻嚟，但係你左諗右諗到個波交失咗，或者點樣你係 XG 你反映唔到，或者唔一定反映到，因為佢唔係射門嚟噶嘛。
但係其實如果你逼咗個機會翻嚟，已經係4-2、4-3嘅話，你喺以拜仁球員嘅能力，你連射門都創造唔到，係一件好過分嘅事嚟嘅。嗯。咁你呢件事係可以，話或者咁講啦，呢件事係絕對係今晚嚟係需要檢討或者改善啦。但係你而家亦都戴翻個頭盔啦，因為你講到尾呢場波係1-2差一球啫嘛。雖然下週係拜仁主場，但係都係一球嘅啫。如果你真係入到4球，你係4-1嘅話，咁你成個古仔會唔同。就已經差唔多宣佈死刑係你咁滯啦嘛。唔知有冇放虎歸山咁嚴重，但係起碼而家你睇到呢場波，佢係拜仁應該可以入到好多波，但係佢只係入得2球。expected goal 都係去到3嗰邊佢入2球，即係佢稱都唔合格啦。但係你如果有睇場波，你會覺得佢係直頭連有啲波應該要做到射門，佢都未做到。係啊，所以唔知會唔會放虎歸山㗎？但係你起碼而家就會睇咩咯？因為那邊廂其實皇馬佢60分鐘打後，終於捨得換人，換咗人之後咧，出嚟嗰陣係好啲嘅。不過佢把力，你可以話佢把力唔係特別好。咁但係就那邊廂亦都係紐亞好勁。係啦，我想講你未必可以講話把力唔好咯，因為紐亞事實上係好，即係有啲係神救嚟嘅。正常換住普通，除咗羅拿之外，應該冇乜邊個救得到㗎啦。係啊，咁你兩件事係相輔相成啊。佢比寧咸入咗嚟之後，佢成個組織係好咗好多㗎。佢唔係即係佢呢場波，你話拜仁贏合理但係你用另一個角度講就係你皇馬應該輸好多好多，但係冇輸到。咁睇下會唔會將呢件事會唔會和言下一場咧？睇落去就知，睇落去就知咯。我自己都覺得即係你講嘅上一集講嘅，你好想睇到巴黎對拜仁，但係真係睇埋下一場，真係削削地咯。即係你如果睇落去，雖然話依家嗰個即係就係我反而覺得有少少放虎歸山咯。呢個要睇落去，因為拜仁嘅後防除咗紐亞之外，後面嗰紮都唔係特別穩陣噶嘛。嗰個拍基本上長期都係派膠啊，都唔係第一日噶啦。金文佐而家又唔係特別點出，咁你基本上麻麻地嘅。即係你睇下邊個把握到機會，或者係睇個 momentum 嘅節奏係點樣咯。即係佢今場對拜仁嚟講算好彩，就係佢60零分鐘轉洗嗰陣時，佢冇俾人追翻，或者冇釀成大禍咯。咁但係你如果去到咁樣做嘅時候，係咪次次都得唔知即係我審慎樂觀啦。即係佢拜仁亦都係呢場波值得贏。咁亦都要睇下皇馬下一回合有咩計去諗。咁就即係當然啦。你今晚可以睇埋巴黎，咁睇下利物浦係咩對巴黎。今時今日嘅利物浦冇眼睇啊！冇眼睇啊！真係唔被蹂躪，唔被蹂躪就好啦。咁試落歐咁樣，佢有啲講法都啱嘅，即係咧咩講法？佢利物浦啊，咁佢係講緊話對沙拿嗰個使用都係一個好猶豫，或者好令大家懊惱啊！即係你究竟俾唔俾佢踢？你應該俾咩位佢踢？咁係一個麻煩嚟嘅。即係而家佢轉陣啦，4-2-2啦，咁令到4-2-2啦，轉勢菱形中場。令到佢令到沙拿可以唔使喺邊度扭啊，因為而家沙拿冇突破啦。沙拿扭即係唔係去巔峰嘅時候啊！嗰陣時即係過2-3個啊，等閒嘅事啊。但係依家你見佢今年的而且確係跌咗 Watt 啊嘛。但係都係回歸翻同一個問題啦。你係呢件事你係要諗嘅話，你應該季初諗咯，你唔係而家。當然啦。咁佢又話唔踢，又話已經係嚟下季嚟隊啦。咁你就再特登揾個陣俾佢咧，咁又即係好似有啲熱辣過啦。呢個我哋睇下聽日可以，即係如果睇完，即係睇下會唔會睇呢場波因為我都心細咁，究竟睇巴塞好定睇巴黎好，未知啊。可能同阿佳少分途出擊啊。我會睇，我會睇Liverpool嘅，不過就唔俾人蹂躪就好啦。OK， 唔係咁，你可能係歐聯有加成咧，唔知啲人特別啲人唔知。咁但係起碼而家牌面上就好大鑊咯。係好大鑊啦！你見去
4-0輸曼城嗰場，其實直頭係成隊散晒。最大鑊嘅問題係佢嗰個士氣、個精神面貌同高普執教嗰陣時完全兩回事啊！呢樣先係嗰個問題啊！有時踢一場西波有乜所謂啫？但係個問題係嗰個精神面貌同你嗰種鬥志啊嘛。哦，係啊，即係踢波有冇鬥志或者係有冇，因為冇心想踢係好緊要啊。即係你技術或者能力一件事，咁你係踢下一場，一球兩球又放棄嘅，咁你點會着翻？好 Q 難睇啊嘛，因為有時有啲嘢冇辦法嘅，時也命也，你輸咗都可以係一場好波嚟嘅。啱，同意啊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可以留待今晚分曉啦。咁我哋今日就睇拜仁對皇馬嗰場，咁就即係我哋見到啲咁樣，即係我哋就咁樣睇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嘅睇法，可以隨時留言俾我哋，或者係Facebook 好，或者 YouTube 好啦，俾個 like，俾個 subscribe，俾個 share 我哋啦。好多謝大家。好。喂，咁下次再傾啦。下次再傾啦。OK， 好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可能老友一齊睇波，阿叔傑仔嘉欣同埋光哥，啤酒薯片零食幾多先算多？1、2、3中場吹雞開波，你話進傳入攻佢就流到甩波，你咪阿支阿左隨我唔像獨食我唔教波，半控球取死頂帶到窩你入咗。猛嘅三送七，踢大髀，揸死分地，乜唔到罰球又彈翻起，咁樣都唔罰球正你老味，小心角球轉彎，入咗又話越位出街又話執翻，罰球死角入網冇得掹，12碼佢架腳，龍門褲浪個蛋。小心角球轉彎，入咗又話越位出街又話執翻，罰球死角入網冇得掹，12碼佢架腳，龍門褲浪個蛋。你話長傳急攻佢就流到甩波，你咪阿支阿左隨我唔像獨食我唔教波，半控球取死頂帶到窩你入咗。猛嘅三送七，踢大髀，揸死分地，乜唔到罰球又彈翻起，咁樣都唔罰球正你老味，小心角球轉彎，入咗又話越位出街又話執翻，罰球死角入網冇得掹，12碼佢架腳，龍門褲浪個蛋。